偏頭痛咧，呢個就比較多啲人聽啲啦。佢通常咧佢就冇限制話個腦邊一個部分嘅，因為咧其實周圍都得嘅。但係偏頭痛因為有個偏字嘅話咧，通常因為一邊半邊會多啲嘅就會常見啲。咁但係亦都冇限制嘅，都係後尾枕啦、額頭啦兩邊咁都可以，成個頭都可以痛嘅。而痛嘅時候咧，佢就會可能會好似脈搏咁跳動啦，一下拔拔拔拔咁痛啦，搭飛機嗰種頭痛啦搭飛機嘅頭痛有好多種形式不過咧通常都係半邊，同個偏頭痛好相似嘅，因為佢都係半邊發發發發咁痛。咁而佢哋好多時就起飛降落嗰陣時先有咯。咁至於搭飛機嗰啲頭痛咧，時間好短嘅啫。咁我哋好多時可能開一啲消炎止痛藥嘅話咧，亦都會對件事情有幫助嘅。搭飛機嗰陣時，盡量唔好飲酒啦。咁就嗰個避免呢個脫水啦飲多啲水都會有幫助嘅。食朱古力咧就會刺激偏頭痛發作啦雖然好多人都以為食朱古力咧就可能會開心啲咁實際咧食咗頭痛一啲都唔開心咁而朱古力咧好多時嗰個濃度越高啦即係譬如黑朱古力又話咩65%、75%，諸如此類，越高就越麻煩啦。我經驗咧就牌子越名貴就會越麻煩。我哋見咧好多時啲聖誕節情人節嗰啲期間咧就會多啲人會病發嘅。